咧就有兩棵大樹係倒咗落嚟嘅，倒咗積水問題唔該。Hello， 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熱流天涯誌頻道，我係 Cindy。咁 Cindy 咧，今集咧就帶大家睇一睇，因為依家中山珠海咧正係經歷緊一場有史以來最大嘅一個颱風啦，有將近17個級嘅一個風力，咁就個個都搞到人心惶惶啦，有好多啲三鄉住喺三鄉嘅一啲街坊業主們喺度問我啦，喂 Cindy， 咁三鄉咧每逢咧一打颱風啦，一落雨啦，都會水浸嘅。咁就大家都好想知道，即係好期待，好想知道今次呢一個華嘉沙呢一個颱風啦，對我哋三鄉個一個影響度去到邊度？即係會唔會話有三鄉有水浸啊，或者係對我哋三鄉啲道路嘅設施會唔會有破壞啊？咁樣就好多業主喺度問緊，因為我自己都住喺三鄉呢邊，咁所以嘅話我就而家呢，因為而家都係9月24號啦，咁就係下晝4點零鐘嘅時間，咁個颱風呢都稍微減弱咗嘅，即係已經係往西邊去吹緊㗎啦，所以嘅話對於目前對中山珠海呢一邊嘅一個影響力呢，就已經過咗去嘅，咁就仍然有少少風味喺度，但係影響就唔大，所以嘅話就我就諗咗好耐，即係又驚啲風啊未走啊，又驚會有啲嘢吹到落嚟，會點樣啊？咁所以就而家都決定出嚟同大家拍攝一下，咁帶大家了解下今期呢一個華嘉沙呢個颱風對我哋中山個影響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會帶大家兜一兜我哋三鄉市中心嘅一啲同埋振華路啦、金涌大道嘅呢附近嘅咁多個小區，睇一睇周邊嗰個情況，跟住我哋鏡頭去睇睇啦。喂 Alan， 打咁17級個風球喎，去邊度啊？嘉華沙咯。去邊度啊？而家打咁風球都出緊出嚟。咁肯定過返嚟三鄉睇下有冇水浸啊，三鄉政府得唔得使啊？最緊要我早個日喺香港買咗支驅風油返嚟，睇有冇效果先，睇驅唔驅到風先。睇下驅唔驅到呢場颱風嗬？係啊，咁目前呢，我哋就喺雅居樂車站呢邊，即係其實雅居樂車站呢個位置呢，就喺三鄉嚟講呢，就係每逢落雨基本就係必浸嘅位置嘅。咁呢度按照今時今日目前嘅情況下呢，就冇水浸喎。咁其實冇水浸，咁三鄉都基本係唔會點樣浸噶啦。即係慢慢都喺度改善緊噶啦。咁其實威尼斯水城呢個稱號呢，基本可以摘牌噶啦。咁上一次包括今次，咁三鄉佢都係冇浸嘅。不過今次嘅颱風佢嘅破壞力都有啲嘅喎，都犀利嘅喎。呢度就三鄉市中心啦。係啊，三鄉政府啊，咁包括三鄉政府佢做嘅防範措施啊，咁都多噶。咁你比如好似前邊嗰個三鄉嘅市民廣場啦，其實呢度都泊滿晒車啊。咁三鄉政府就提前嗌啲市民啊，將啲車啊擺喺高位啊嘛。以前呢個市民廣場呢係唔可以泊車嘅，即係其實呢個位置咁其實都唔浸啦，咁其實好多我哋買咗樓喺呢邊嘅香港街坊啦，其實都唔需要過於擔心三鄉水浸呢個問題啦。買咗就唔需要擔心，未買嘅都唔使驚噶啦，更加唔需要擔心。係啊，咁其實相對嚟講已經改善咗好多噶啦。開出俾大家睇啦，呢個市民廣場啦，三鄉政府係俾大家喺度泊緊車嘅。咁啲樹木啊，其實都損傷幾大下嘅，畢竟呢個都係風王嚟噶嘛，呢個有史以嚟最大個風。咁我哋不如就兜下三鄉啦，睇下振華路啦。咁其實香港街坊比較多居住嘅都係振華路一帶啦，雅居樂新城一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可以望下，咁其實鋪頭呢就冇乜鋪頭開噶啦。不過我小區下邊北岸嗰度呢，咁都仲有鋪頭開嘅。咁你睇下，真係吹到暴風雨過後啊！咁可以睇下，我哋不如一齊睇下振華路一帶啦，睇下如何。
啲鋪頭就全部都關咗門嘅，好多都貼咗呢啲咁樣嘅米字嘅膠紙黐住玻璃嗰度。係啊，咁其實到處都冇積水，冇問題。咁其實我哋依家拍攝嘅時間呢，已經係去到我哋一個24號嘅下晝3點幾啦。咁其實相對於颱風對於中山珠海地區嚟講，呢個危機基本上係已經解除咗㗎啦。係啦。係啊，咁呢個就係雅湖居啦。咁雅湖居入邊都冇浸啊。係啦，都冇浸。逢雨必浸㗎嘛，呢幾個小區，咁依家都冇浸，證明中山政府咪三鄉政府做到嘢。係啦，所以話啲人話成日即係見到三鄉啲路啦，好多都喺度畫緊啊、整緊啊，其實呢就係已經係慢慢修繕緊呢個水浸嘅問題㗎啦。咁基本上就三鄉之水浸殺青㗎啦，終結㗎啦。但係好神奇喎，嚟緊最近嘅包括呢次嘉華沙呢個咁大嘅颱風啦，以及我哋上次啦都連續落咗幾日嘅大暴雨啦，個個都諗住三鄉實浸㗎，都唔浸喎，居然。咁其實呢個颱風叫華嘉沙。華嘉沙係。係啦。咁其實呢一兩次咁，其實大家都有個疑問，就係上網 follow 翻，喂，點解三鄉冇浸嘅？喂，其實大家好似又想佢浸，又驚佢浸，係咪？又預咗佢會震。係啊，又想佢浸，又驚佢浸。但係呢兩次咧都俾咗驚喜我哋嘅，唔使驚，特別係三鄉嘅街坊。係啦，咁我哋振華路一帶咁，其實都好安詳啦。係啦。都冇話咩好大嘅事情發生啦。同埋咧，你睇下兩邊啲路啊、啲樹木啊，佢都係做咗防護咯。你睇下，即係倒下個樹啦，都唔係多，都少。係啊，咁同埋振華路呢一帶就尤其係呢個中心幼稚園附近呢一帶啊，佢比較低洼嘅。係。通常呢邊如果浸嘅話咧，就上到半腰個位置㗎啦。係啊，咁其實今日都好均好正啦，而且目前仲係碰上咗我哋一個汛期喎，即係漲大潮嘅日子啊，再加上呢個颱風咁 OK 嘅，冇問題。咁呢邊就係屬於諾丁山啦，咁啲鋪頭都好多啦，咁今日肯定唔營業啦。係啦。係啊，今日就係得一兩間超市啊營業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前邊咁其實好多香港朋友都好熟悉嘅，咁我哋坐翻雅居樂車站嘅車翻嚟嘅時候呢，會經過我哋呢條振華路，咁前邊呢度就係萬象郡呢一帶啦，咁就好多宵夜喺呢邊噶嘛。夜晚就好旺嘅，即係好多附近啲小區咧都會過嚟呢邊去食嘢嘅。係啊，好多人過嚟呢邊食嘢。咁然之後，依家目前嚟講都係冇問題啊。咁我哋繼續行下啦，咁不如再兜多一轉金涌大道啦。呢度呢就有兩棵大樹係倒咗落嚟嘅。倒咗正常嘅呢啲大樹。一路沿途咁就係見咗呢兩棵大樹倒，其他都即係企得好穩咯。係啊，我哋再往金涌大道行下先。如果水浸我哋就掉頭，唔浸嘅話我哋就冇事。哇！呢度有少少水漬。呢度係積水嚟嘅，冇問題。還好，我今日專登揸咗 Toyota 出嚟啊！我驚浸啊！前面呢一個小區呢，就係雅居樂峰匯啦。4期嘅萬象郡4期。哦，呢度都有少少水積水。積水問題唔大。哦。還好。暫時嚟講，今日見得最多水嘅地方就係啱啱呢一度。咁呢一條呢，就係屬於坦洲快線下邊嘅一條道路嚟嘅。嗱，呢度就峰匯呢個小區啦，其實係好多啲業主啊都係揸車泊咗出嚟喺呢邊呢條路嘅，因為呢條路呢就一定唔會震嘅，咁就好多泊咗喺出嚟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揸車上到坦洲快線上邊泊添。咁又唔使咁誇啫。揸上邊泊哦，絕對冇問題。咁我哋睇翻呢條叫金涌大道啦。咁其實大部分業主買三鄉咁都會話擔心水浸呢個問題。咁其實依家度就得到咗一個
答案啦。其實佢浸都會分地區浸嘅，係啦，可以講新城區係基本唔會浸嘅，浸嘅話只係啲好低窪嘅啲村啊入邊咁樣。咁其實講真嘅，我哋都唔會話賣樓喺嗰度啦。係啦，同埋三鄉有個比較特別嘅咧，即使個水浸啊，即日會清嘅嗰啲雨水。雨一停咗之後，即日就會退晒㗎啦，基本。係啊，咁今日呢條路都唔浸，係啦，冇問題㗎啦。咁我哋再兜一圈睇下。呢度呢就海上綠洲啦，前面呢個呢雅居樂愉景園啦嚇。係啊，咁其實呢一片落去都係雅居樂新城咯。咁其實三鄉目前又冇幾個新樓盤喺度賣緊㗎啦，即係我哋所講嘅冇幾個呢，即係我哋自己都會睇得啱嘅樓盤。係啊。咁其中有個叫駿景峰啦，咁就三鄉嘅豪宅啦，咁嗰度就一定唔會浸嘅。嗰個位置唔使講啦，咁鬼高。係啊，咁嗰度如果浸嘅話，我哋公司嗰度已經浸到樓頂啦，我哋2層都浸晒啦，係咪？咁冇可能嘅。咁同埋仲有一個觀山水啦。咁其實呢2個樓盤喺三鄉目前都係賣緊嘅，都係比較火熱嘅。一個呢就係豪宅，一個呢就係度假都好啱嘅盤嘅，就係性價比好高嘅盤，觀山水。係啦，呢2個盤呢都會有一個相同之處嘅，即係地勢高。係啊，咁佢喺半山腰嗰度點會浸呢？係咪？浸個三鄉仲有人珠海都咁快冇就出嚟清潔喎，即係有咁快掃街啊、打掃啊咁快出嚟，其實都仲有風喺度嘅喎。咁其實已經解除晒㗎啦，呢個警告問題唔大。咁我哋差唔多啦，今期節目就睇勻晒成段片啦。係啊，總之一句就係唔浸就係好事。唔使慌，住喺三鄉個街坊們。係啊，唔使慌，唔使慌。我哋兜翻入呢度睇下浸唔浸。呢度舊區嗬，兜翻入嚟呢度係雅居樂舊區。如果呢度唔浸嘅話呢，咁哇，好醒目喎！你睇個橋泊咗車喺度，啲業主。係啊，反而我哋泊喺地庫就安安全全喎，一啲問題都冇。我每次我都會泊喺地庫嘅，因為呢邊咁其實如果想浸嘅情況下呢，小區物業呢就會將啲車啊，全部叫我哋揸翻上小區地面上邊嘅。係啦。咁其實物業咁都做得安心嘅。係啊，都要做得都有作為嘅，做得幾好嘅。係啊。啲雅居樂。好啦，咁今期節目就係到此為止啦。係啦，總之總結一句呢，就三鄉冇浸，估計從今以後呢，上網 follow 唔到翻三鄉水浸啲畫面噶啦。係啦，係咁啦。呢一帶呢，我哋都已經兜咗成圈噶啦，都冇睇到有任何水浸嘅地方嘅。咁同埋啲路面啊，都唔係話太多障礙啊。